今日會講一下我嘅交易思維。首先非常簡單，我哋去翻日線圖嚟睇翻依家嘅位置喺邊度啦。我哋首先揾出成個 swing 喺邊先啦。成個 swing 係暫時嚟講係喺呢度，同埋呢個頂，暫時就係我哋嘅 swing 啦。因為我哋見到市場嘅價格係喺上邊呢度做緊盤整嘅，明顯呢度係一段嘅 uptrend， 咁而我喺呢度會 expect 佢調整落翻嚟呢度啦，回調落翻嚟呢度，繼續去延續翻呢一段嘅升勢。咁所以喺呢一個 moment 而家呢一刻，我會偏向買跌嘅。有兩樣嘢去支持我做 short 嘅，第一，佢係一個回調階段，而佢喺呢個 premium zone 成段趨勢嘅 premium zone，咁我會偏向喺呢個時候買跌啦。加上呢個位置破咗下邊呢一個低位，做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我會優先考慮佢係開始緊跌嘅。然後去1小時圖睇下，1小時圖更清晰啦。呢個位就比較靚嘅一個 area， 而我會期待價格係回測到呢個 supply area， 再做少少嘅調整，再落嚟嘅。而跟住 identify 咗成段趨勢之後，我就會開始揾邊度係我嘅 liquidity。究竟佢回調到邊一個位置係一個好嘅進場位咧？就係要睇 liquidity 啦。例如係呢度啦，呢個高位啦，呢個高位啦，你可以見到其實已經破咗啦呢個高位。而加上呢一段趨勢嘅呢一個位置咧，呢個位置係暫時仲未被打破、未被洗走嘅一個 liquidity。咁而多數一段跌勢嘅，如果成段跌勢佢冇喺中間做任何事，冇做任何 liquidity 出現嘅話，即係啲趌下嘅趨勢咧，盤整啊冇做出嚟嘅話，咁其實成段有機會成段都係佢嘅 liquidity 嚟，即係有機會洗咗呢個頂再落嚟。咁但係佢今次呢度做一個，而呢度做一個，呢度又做一個，呢度做一個，呢度又做一個，所以我會期待佢向上啦。而加上睇得再深啲嘅話，就呢度有一個平底，呢度有個3個平底添啊。咁意味住啲咩啊？意味住呢度全部係錢，呢度係 liquidity， 有機會係我哋呢一段 downtrend 嘅目標 target。咁如果眼力又好啲嘅你，會見到其實呢個位置呢度都係一個平底，咁所以咯，呢個平底都可以係我哋嘅 target 嚟嘅。會選擇直接掛一張單喺度 ，stop loss 擺喺 swing high 上邊啦，安全少少。咁睇下價格發展成點啊？有機會啊，市場係會掃清成段呢個趨勢嘅 liquidity 再向下。嗱，死亡邊緣啊呢啲位置，咁睇下佢市場發展之後如何啦。OK， 而價格一路發展落嚟啦，見到呢度好似佢唔係好尊重呢個 supply area，咁其實都好正常、好合理，因為佢本來佢 day chart 就係一個 uptrend， 市場可以繼續向上，而呢度係一個好好嘅確認信號。點解？因為佢呢度做咗個 break of structure 喺上邊拎完個 liquidity 之後落嚟做咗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喺呢度，而家就可以好有自信咁喺度做 short 啦。做 short 你就首先要揾翻個 supply area 喺邊，而 supply area 就係推動價格向下發展嘅一個位置，而我會認為呢個成個位都係 supply， 佢喺呢度開始發力去拱佢落去，拱佢突破呢個位置，呢個 supply area 被尊重嘅機率都幾高。而 liquidity 喺邊度咧？呢度呢個成呢個高位啦，同埋呢個高位都係佢嘅 liquidity。而家佢翻咗嚟呢度，我哋要好專心咁留意啊。Again， 你可以喺度入嘅，呢個都係一個 fair 嘅入法嚟嘅。咁但係就自己控制翻個風險啦。如果你入喺度嘅話，咁你風險比較高少少啦。咁但係如果你想靚啲，可以等嘅，等到呢個洗咗個 liquidity 再入都，我自己覺得係比較安全啲嘅做法。咁喺度睇啦。嗱，假設我哋呢一度擺咗個 short 入咗啊 ，OK。當佢洗清咗呢個 liquidity 之後向下抽，我嘅做法我會直接喺度入，而擺喺呢個 swing high 呢個位置。都係翻 target 翻下面啦，甚至乎你可以 target 低啲嘅。如果佢 confirm 咗呢段佢係一個回調嘅話，佢又係有機會做再低啲嘅一個回調，因為啱啱成個 uptrend 係幾大㗎啦，要見到仲係喺一個日線圖嘅 premium zone，
而價格回調翻落去 discount zone 都係一個幾常見嘅一個操作嚟。繼續睇啦，價格發展係點？OK，而家有兩個 trade 起手，睇下會唔會再洗一次上去，定係會繼續掂唔到我哋嘅 target line。而我 expect 佢係會破呢個低位嘅，呢個低位係成段啊呢個位置嘅呢個位置嘅平底。咁就繼續睇落去，OK，靚啊！咁就一個係1:3.7，一個就2.4。OK，兩個都 fair。OK，我哋再睇另一個例子啊！呢個例子亦都係一個我真實有落場嘅一個例子。講翻成個比特幣嘅走向先。咁如果睇翻日線圖嚟講啊，而家我哋價格位置係呢個位，咁就一路喺個盤整嘅格局度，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等佢爆邊，等佢爆開定是但一邊咯。咁但係呢一日我打開幅圖見到一樣嘢，因為呢段趨勢仔啊，首先啦，呢度位置突破咗前高啦，做一個 break structure 喺度啦。咁我會喺呢度做一個短期嘅 long，因為有機會佢係一個回調上去。咁當然啦，市場亦都係向下啦，繼續，因為佢始終佢成段都係一個 down trend 嚟噶嘛。當日嘅 first target 喺呢度，因為佢係一個平頂啊，即係 liquidity 嘅所在地。咁而當我見到呢幾個條件，咁首先就睇下係咪 discount zone，係咪到咗要出發嘅位置咧？呢個區域啊，推動佢上去突破嘅區域就係一個 demand。而呢段 demand 我哋再落去細啲嘅 time frame 嚟睇下，佢而家回到咩位啦？而佢咁啱 tap 中咗個 demand，可以直接進場，一洗過咗呢個頂就直接進場好冇？等佢洗走，一洗走啊，直接進場，唔使講嘢，直接入。target 翻上邊咁樣，咁我哋個 stop loss 可以擺喺呢度 target 翻呢個位置啊。睇下價格係咪靚仔啊？上去超靚啊！呢個 trade 嗱，你見到價格直接掹上嚟。咁而當然啦，呢個 trade 之前我都有一條 short 係講過呢個 trade，即係今日再 focus 去講下個細節喺邊度。OK，而當見到價格落翻嚟，首先要諗佢嘅 liquidity 喺邊咧？而點解我出咗個 post 話呢個位置唔使，我係唔會入 long 咧？我係唔會 long 咧，因為呢一段呢個位置其實佢係一段好好嘅 liquidity，因為好多人喺度做 long 啊嘛，好多人呢個位置做 long，咁但係佢落嚟呢個價格，佢冇洗走下邊嘅 liquidity，而一路向上做突破。佢呢度上去之後落翻嚟呢個位置係一個好好嘅加油站。所以當日我會 expect 佢落嚟啦，洗清楚靚仔啦，再掹上去，會係我想見到嘅靚啲嘅 set up。咁但係其實 which 呢度冇啦，呢度冇做啦，直接向上飛啦佢。OK，繼續跟進翻啱啱比特幣嘅動態啊，咁就講到啱啱喺呢個位置啦，我會選擇等佢落翻嚟呢個位置先做 long，因為佢一路掹上嚟，但係成段係冇一個 liquidity 去支撐佢，只有前邊呢個 demand zone。佢冇任何 liquidity 可以俾佢噴到呢度咁高，咁所以佢落翻嚟3個加油站俾佢揀啊，咪4個加油站喺呢度。咁睇下佢究竟會喺呢度做反應啦，繼續向上啊，定係呢度洗到乾乾淨淨，將全部 liquidity 掃清，咁佢就會有機會有大啲嘅動能向上做突破。咁如果佢冇洗落嚟繼續向上嘅話，我都會覺得佢係一個虛火嚟。佢有機會做一個調整，上翻去就繼續向下跌。我暫時對比特幣嘅睇法嗱，依家比特幣我自己認為啦，最靚仔嘅梗係洗清晒啱啱講嘅嘢，繼續向上掹啦。咁但係繼續向上掹，佢第一關都係呢度啫，係咪？咁我繼續做調整咯，向上咯。咁但係如果佢呢度冇洗嘅，我會偏向做 short。呢度佢冇一個好靚嘅 liquidity 去支撐佢向上，佢冇油啊嘛，佢直接向上噴，咁佢啲油用晒啦，咁佢自然就翻落嚟㗎啦。Again，市場係百變嘅，記住市場做乜，我哋就 reaction，就千祈唔好估，就係咁簡單。咁所以無論佢係做回調定係繼續延續向上，喺呢一個位置我都係會優先考慮做 long 嘅，因為始終佢做回調，我有呢個0.5打啦。如果佢係繼續向上，我有成個 swing 打。OK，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
我哋下次再繼續。如果中意呢啲分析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有啲咩交流或者你有啲咩想睇，可以喺樓下 comment 話俾我知。